佢咯，佢咯，佢迷戀我嘅。鬼一萬啊 Seems you cannot be replaced. ！shit， 咩 shit 啊？咩 shit 先？你首先最喜你講下歡對先。方啲乜嘢啊？我最喜歡佢大愛啦，係啦。諗諗先，太多。知啦，太多。OK，繼續啊。善良嘅心咯，係啦，好善良啦，係啦，對人好好啦，係啦，冇機心啦，係啦，冇乜鬥心添，係啦，咁啊，冇乜大志添。有鼓起勇氣講出嚟。係我冇乜缺點嘅，完美啊，真係近乎完美。講完啲嘢，可能轉個頭又唔記得咗咯。但係知道係冇心唔記得，咁樣先嬲啊嘛，係咪？煮嘢食好有創新啦，但係每次都好有驚喜嘅。攞個洗杯刷洗完，跟住洗個咖啡杯，洗完之後成個洗杯刷擺喺個咖啡杯裏邊，又沖杯咖啡俾我飲咯。我覺得係靚㗎，我成日都讚佢好靚㗎，嬲嬲地，但又未嬲得好多嘅時候，嗰種半發敏陣嘅樣係好鬼 Q、好鬼可愛嘅。相處開嗰啲男仔唔一樣咯，即係個身形啊，係大嚿啲喎。相對起咧，咁我覺得同我平時見啊其他嗰啲男仔啊個感覺就唔一樣咯。但係會俾人哋覺得都有安全感嘅。可能我第一印象對佢都幾好嘅，因為熱心啊嘛，幫咗我啊嘛。我覺得我做咗10年婚禮攝影師，我覺得有一樣嘢係好緊要嘅，就係一個婚禮嘅誓詞，一個婚禮嘅註冊儀式。我承諾永遠都會氹你笑，氹你開心。我承諾你以後煮嘅嘢食，我都會食晒落肚，不論味道如何。我承諾你永遠都會有一個免費嘅專業拍攝服務，包括埋執相。張翠婷，我係一個好幸運嘅男人，可以喺人生裏邊遇到你。我唔能夠想象我餘生老去嘅日子冇你喺身邊，所以今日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林志權願意你張翠婷為我合法妻子，並承諾從今以後，無論環境順逆、疾病健康、富貴貧窮，我都永遠愛慕你、尊重你，終身不渝。我幫佢揭頭紗嗰刻，交換戒指嗰一 part 啦，係啦，咁我覺得嗰 part 就係大家已經轉咗另一個身份啦。啲人話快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，真嘅。呢段日子我真係好快樂，多謝你啦，好似公主式咁樣嘅寵愛、照顧同包容，亦多謝你咧，經常去鼓勵我試啲新嘅嘗試。一世嘅日子聽落好似有啲長，但我期待去到80歲嘅時候，再同你講一次有你陪伴嘅日子，我好快樂。無論環境順逆、
疾病健康、富貴貧窮，我永遠愛慕你，尊重你，終身不渝。